蝦，今日嚟到屯門利榮軒，俾多30蚊啦。試下香麻流沙包啊，即係呢個門口轉去右手邊粵品酒店啊，咁樣轉離遠望，你會見到利榮軒點心自助放題，食3粒鐘啊，129啦。而家食得開心啲，都係我肥蝦嘅介紹啦。同埋呢度咧，你好睇落去咧，有少少似有旅遊嘅感覺啊，睇落去舒服就得啦。金陵片皮鴨點心放題，任點任食，足3小時冇塞拖。食鴨髀冇難度，鮮蝦腸粉有驚喜，菜苗餃現做現製，豬大腸好軟腍，鮮蝦腐皮卷好惹味，粉果懷舊味，山竹牛肉合我味，鮑汁鳳爪軟腍滑，流沙包超驚喜，點心放題只任你挑，炸物任你攞，下午茶乳鴿更抵食。今日我哋嚟到屯門啦，呢個係輕鐵站，上到去呢個對角就係西鐵站，你喺九龍啊、荃灣啊、第二度過嚟都方便嘅。呢個係警署，過少少就係粵品酒店，就方便簡單。見到有輕鐵轉入嚟㗎。嗱，呢個就係屯門嗰條內河啦，而家興建緊新支線，呢邊一樣。見到有條單車徑啊！一路向前行咧，你就見到護送呢個標誌，粵品酒店啊！好，向前行，跟住轉左手邊。嗱，去對面咧就係西鐵站，呢個整體佢個大廈。咁擰翻過嚟轉頭咧，呢度一路直落，你見到有英皇啊，英皇再話俾大家聽。嗱，呢邊呢個就九巴車廠中心，前邊就英皇，再繼續前。嗱，呢條叫做利榮街啊，就喺英皇嗰度你就見到啦，利榮軒啊，九巴車廠。嗱，直上你就見到利榮軒啊，好簡單呢條直路啊，唔複雜。今日都係我肥蝦嘅介紹，食埋再話俾大家聽。利榮軒啊，呢邊係門口位攞嘢食嘅，都好乾淨同埋好乾淨。佢揾啲嘢興住嘅喎，雲吞啊、春卷啊、煎堆喎。嗰啲芋棗、辣啊、薯仔啊、豆腐啊、蝦。我日都唔多見有蝦喎。咕嚕肉、魚香茄子、四季豆、豆腐、時蔬、三鮮成呢隻糕、酸蘿蔔、鳳爪，呢個粉皮、潤餅啊、牛肉燒賣。咁影下張單俾大家望下啦。我哋都係食翻啲心儀嘅嘢食啦。時間，大家要留意啦，認真了解下。大家要喺出邊攞部分，一個 round 試下味道先。每樣都係1粒1件，試下先。而家佢啲職員咧就同我哋登記啦，嗰個 open rice 嘅，佢 open rice 嘅時間就好啲嘅，啱啱有新鮮片皮鴨出啊！哇！你睇靚到啊，啖啖肉啊，油靈靈啊，夠新鮮啊！一人一隻啊，冇得翻兜。片皮鴨係靚嘅，油靈靈。哦，原來佢係用咗雜糧嘅潤餅皮啊！咁啊，攞配料就試埋一隻白雲鳳爪同埋一個醃蘿蔔啊！好，啱啱就係呢個我哋嘅台型啊！我及住佢啊，有隻燒鴨攞咗出嚟啊！幫忙就俾隻燒鴨俾我，睇下得唔得？哦，得喎，一講就得啦！你俾咗隻鴨俾我哋啊！我正話出去同佢講嘅。燒腸，我要一條佢出嚟一條裝。呢個蝦腸咧，因為佢一條有
粒啊！咁佢而家咩啊？要另上嘅。嗱，因為我中意食山中牛肉，佢呢度咧就係一個舊式做法，我就最中意嘅。鮑魚仔啊，雖然細隻，但係都入到味，咁同埋軟滑嘅。咁佢入邊嘅餡料咧都爆嘅。蝦妹，隻蝦腸點啊？好大隻 ，OK。爽唔爽？爽。咁即係食得下啦，即係起碼唔會太壞咁嘛，比我哋預期已經好咗好多。山中牛肉我食咗啦，今日咧就我覺得就粉多咗啲嘅，咁食味係懷舊派。查實佢唔錯嘅，不過唔知佢今日粉係溝多咗啲咯。以咁嘅價錢我都冇挑剔㗎啦，算啦。牛肉腸啊，咁我正話我一樣都係寫111，分咗一條孖住上3條。嗱，大家食嗰時要講清楚，我要1條啫，唔好話1碟咁咯。咁啊食味 OK 嘅，蝦菜苗餃，佢查實包得好靚㗎，好即係真係好鋪啊，即叫即做啊！嗱，鳳爪啊要咗2樣，食過 OK 嘅。蝦餃啊要咗2隻 ，OK 嘅。嗱，豬大腸咧佢就哇，即係個樣就好似醬黃鳳爪咁啊，好專業啊！隻蝦餃咬開咧多蝦，味道可以嘅，不過就冇韭黃咯。落咗韭黃或者筍就會香啲咯。呢個腐皮蝦卷咧佢多蝦嘅，今次就鹹咗啲，因為我食淡口嘢多，咁鹹咗啲就敏感啲㗎啦。不過咬開料足嘅，有三角啦、花生嗰啲最重要，蝦米好食嘅，都係我哋啲長老嘅懷舊感覺啊！之前冇浸過咁啊！嗱，啲鹹酸菜咧就真係太鹹啊，有鹹又冇酸啊！即係你想抱酸啊唔得啦，就得個鹹味，冇揸水，佢係有少少豬鬚味。但係以前咧，我哋僆仔啊，啲車仔麵檔咧就係中意食佢呢個豬鬚味。喺屯門我知道有一間咧，以前啊嚇，就你一行過咧就一陣豬鬚除嘅，就好多人幫襯嘅。而家就因為1920嗰時就執咗啦。咁嗰時又係坐到爆棚嘅，要排隊嘅魚香茄子。喺出邊滗嘅，咁但係我而家攤咗，因為影相啊，攤凍咗，好好食喎，攤凍仲先係好食喎。鮮蝦腐皮卷咧，我就嫌佢油重咗啲油擎咗喺底啊。咁但係食就可以嘅。嗱，佢鮮蝦菜苗餃，我咬咗啖，入邊都多蝦，同埋係菠菜苗嚟嘅，佢唔係以前嗰啲舊款嘅又長又大棵嗰啲。因為我食開淡口嘢，我就嫌佢味鹹咗啲咯。咁但係我中意淡口嘢係我自己個人啫嚇。阿蝦妹咧就話食嗰啲南乳豬手好正，不過就話鹹啲都係，但係就好食。大良鮮奶卷，咁而家我攤凍咗啦，佢都咁脆咁軟滑，我覺得都如果熱食啊凍食都可以。點解嚟台咧嗰啲乾炒牛好大碟啊！同埋嗰啲炒飯都好大碟啊！如果2個人嚟食，一定哇，肯定打爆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！我試咗未啦？我都多口講句，佢唔係唔好食，不過唔係我要嗰種虎皮式嘅鳳爪，同埋都係有少少帶鹹，咁食就可以嘅。嗱，不過你唔好期望好似我哋以前傳統嗰套虎皮紋嗰種咁嘅鳳爪咯。咁攆落去咧，我就個口感我唔係太中意，可以試試嘅。嗱，呢個叫做乾蒸牛肉燒賣，不過我哋以前係白皮嘅，佢而家就用咗雲吞皮啦，即係所謂黃皮啊。嗰隻白雲鳳爪其實幾好食嘅，咁啊係微辣嗰啲，因為我唔食得辣，就嫌佢有少少辣咯。咁但係口感啊，我自己就中意呢個口感啦。咁反而鳳爪我覺得佢就爭啲咯，同佢嗰個包咗鳳爪都可以嘅，佢都軟熟嘅，食味都可以。不過有時譬如你食第一隻好味，咁到第3、第4隻你攞咧又未必一定最好味，咁啊只係好食啦。今日佢有呢個豬腳薑啊，但係今日調呢個味咧就唔好味咯，都唔係傳統我哋食開一種味，同埋有少少味燶，真係好唔掂豬腳薑。呢個係鮑汁鳳爪，都唔錯，熱食。呢個係蘿蔔牛腩煲。韭菜豬紅，韭菜係分開上嘅。嗱，呢度就係出邊嘅台型啊。呢個係腐皮蝦卷，我翻兜，都係咁多蝦，
同埋熱辣辣啊！最主要係現做現製嘅。跟翻兜叉燒腸，第一次嗌嘅流沙包係黑芝麻翻兜鹹酸菜大腸，不過係最主要食大腸，要記得沖熱水，咁先再好味啲。如果唔係嗰個酥味咧，好重㗎。你中意食啫，但係呢個退休時間咧就唔好食得咁勁啦。佢真係流下流下，不過係黑芝麻流沙。嗱，你睇下都多料㗎，同埋即係軟熟啊，可以接受。阿蝦妹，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正啊！嗰個芝麻味好香。係呢隻最突出啦。咁我哋而家臨尾啦，食翻啲甜品啊！正話試咗呢個黑麻香麻流沙包，真係好好食。我而家翻兜整多落3個。而家做緊呢啲優惠啊！嗱，記得啦，3蚊嘅叉燒包咧，只限1位茶就1個。而家做緊呢啲優惠咯。我係肥蝦，今日嚟到屯門利榮軒食點心放題，埋單找數，總數約莫俾多30蚊啦，茶芥加1。咁食過好多嘢都唔錯。又試咗個香麻流沙包啊，真係唔錯㗎。咁最唔好食就係呢個豬腳薑，嗰個醋底完全唔專業，好難食。咁有部分博主我都係睇其他啲博主推介，咁我過嚟試下啦。咁我就會試到幾樣嘢都唔錯㗎。咁豬大腸查實最好食嘅，有啲豬酥味，好多人幫襯仲要排隊嘅，就係嗰陣財啦。咁食過好幾樣都唔錯嘅。腸粉有時薄有時厚，就見仁見智啦嚇。腸都幾好，唔錯，食得下嘅。咁好啦，今日我肥蝦成個月都冇出啦，咁去完富林之後到而家㗎啦。咁希望大家有機會支持下啦。咁呢啲都係我哋自費食評嚟嘅，退休長老嘅開心同高興。肥蝦好介紹。咁而家喺原來都做緊呢啲咁嘅優惠啊！查實乳豬係抵食嘅。嗱，平時啊，乳鴿下午茶2點鐘開始，18蚊一隻，每人只限1隻。咁如果你食相對48蚊，咁即係話2送1咯，你咪即係將佢你當佢100蚊啦，100蚊3啦。咁見仁見智啦啊！咁抵食嘅，啲嘢都咁嘅價錢都冇乜挑剔㗎啦。咁我話就話利東集團啦，原來都係富林集團嘅一成員嚟嘅。我就啲嘢全部都好似富林集團啲格局咯，但佢呢邊食嘢就會相對平啲咯。嗱，呢度有個中心大廈叫做 Land Up 啊，係英皇集團嘅。咁另外有一個 party 咧，嗱，佢呢度叫做建隆街啊。咁原來咧有攀石，亦都有戶外嘅。嗱，上面就係戶外，下邊就係室內攀石。咁要嚟俾啲小朋友放電嘅。前面呢一度咧就係山景村啊。咁好易認啊，向翻前邊個鐵路站行過嚟嘅，一路直上就係㗎啦。見到酒店就係啦，月品啊係嘛？好啦，我肥蝦今日係咁先啦，食呢一餐都要唞下氣啊！咁而家咧，呢度就係酒店，叫做香港屯門貝爾特酒店啊。呢個叫做香港屯門貝爾特酒店，做家居站啊，家居站啊，側邊令和屋啊。嗱，家居站咧。1口價，堅平嘅，相對同實惠有啲啱就 OK。咁另一張就係啲櫃啊，咁佢差唔多拍住你喺深圳訂嗰啲價錢貴少少嘅啫。嗱，咁我哋正話喺英皇嗰邊利榮軒啊，咁一路行翻上嚟鐵路呢邊。咁我哋發現到咧，就喺酒店呢個角位有一條斜路仔，直上去鐵路嗰邊㗎。
就喺嗰個的士等候區嗰度。咁啊上去影埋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喺斜路一落咧，就係呢個酒店粵品啊。呢度直上英皇位置就係利榮軒食自助餐點心放題。呢度就係屯門站嘅，出咗呢一個位置，慢慢望有個輕鐵站叫做河田，跟住轉過嚟，呢度就係粵品酒店。咁你到時咧去到粵品酒店呢個門口，轉去右手邊，你就會見到英皇噶啦。粵品酒店啊，咁樣轉。離遠望你會見到英皇，就去利榮軒點心自助放題，食3粒鐘啊，129啦。嗱，遠處望就咁嘅，希望大家食得開心啲，都係個肥蝦嘅介紹啦。咁啊，都係一個氣氛啦，自己覺得睇落去舒服就得啦。嗱，呢度係屯門站 F2啊，服務時間屯門站 F2出口。但係呢個出口都方便㗎，方便過我正話行嗰邊嘅。不過有時你唔知頭或尾啊嘛，呢度係屬於尾啊嘛。